哇！唔好擒咁高喎！哇！你唔好咁高喎！前碌出嚟埋地，好難喎！因為前碌嚟咗嚟。佢好應該好少挨上去右手邊嗰邊。係啊，踩沿住踩有衝就得啦。不過佢行得慢，行得慢。哦，師傅，師公。我咁冇攞褲喎，大佬，個個都開攞，我咪實攞。呢度難行咯。師公開落啦！好多蚊啊！啲蚊食緊嘢。哇！你係着短褲仲攞命啊！好犀利啊！我睇個位話，係咯，係咪？佢又唔開落。咁夠草咪掃埋咗啦。係咪啊？你又擒上上邊，好嚟到嚟好高嘅喎！哇！反啦！喂，唔好反啦！仲嚟表演。係啦，佢想表演喎。哇！嗰下真係帶路啦，佢特登㗎，唔好理佢。開落啦，唔捨得開。佢唔擒高啊，唔擒啊，呢邊對角啊，但係。係咯。咁你開下個轆啦，點解唔捨得開嘅啫？係咪壞咗啊？因為漏氣。咁大隻嘅冇料到喎。開咗落。仲未關啊你啊？佢嗰條派未？係啊。呢個位咁難上。諗咗咁耐都未諗到點行。又上。爛啦！嗱，出邊就係一拋咗佢出嚟啊！貼個頭啫，窒住個尾嘅啫，依家唔係個頭啊！呢個窒住左邊啊嘛。佢一長可能會好啲都唔定喎。佢冇事喎，長喎。未到啊！未到啊！佢突然咦間過咗啦，幾輕鬆。長喎，因為隔短陣有事啫喎。係啊，係啊，都冇事喎。輕鬆㗎。係隔短陣有事啫喎，啱啱跨到啊。好大力壓力我喎，咁樣。話長陣冇事，都係喺度嗰度。好咯，話俾你知長陣好啲咯。單靠右行啦我。係靠勢。應該話右碌的。有搞掂。係啊。有。你自己騎咗上去，挨住你已經水咗埋去。邊條行嘅㗎嘛？專業啊嘛，你梗係肥咁多。嗰啲膠花咗啫啊！好啦，想完唔好啦。等陣先。我都唔使拉曬。佢都冇拉到添啊！嗰時好啊！唔使喎。長陣好啊！我哋啱啱長陣跨過咗嗰個位啊，短陣啱啱到嗰個頂啊！係咯，我掹晒，嚇到我彈咗去後邊。冇嘢喎，我想睇下今日。哎呀！可以去下喎。揩腳踏板。腳踏板咯。咪佢錯蝦大咗。幾個都唔揩喎。如果佢慢慢落咪冇事咯。你唔好一隻衝落去就得咯。你慢慢放落去。啊！我都唔敢着短褲啊，真係心屎嘅啫。哎呀！衰咗啦喺嗰度。
蚊。